多黑衣人聚集啊，好恐怖啊！咦，你使唔使換翻件黑色衫係啊？唔知，我哋格格不入，係啊，唔知做乜嘢。我哋去廁所幫我換下啲。咁唔理啦，但係佢哋黑衣人聚集，個個趕住去，咁我哋又去睇下啦。睇而家幾點係？1:25。有咩原因呢？有啲黑衣人佢哋腳步好趕急啊！咁我哋睇下佢哋去做乜嘢先。哇！哇，有條線喎，你可唔可以試去廁所？有條線，有個 number 喎，唔知做咩咧。但我對白色衫喎，好似。我哋睇下呢度做咩先。去中央就位於中國式現代化村。儀式啊！我哋企喺後面。哦，呢度有啲嘢。哦，升國旗啊！哇！佢哋又真係幾點講好團結啦，叫做係會一齊咁多人喺度嚟排隊，咁樣嚟睇升旗。睇升旗啊！點會升旗咁簡單？嗰度中間真係有個人講緊嘢。係啊！佢話隆重升國旗儀式喎，真係。係啊！你唔見到個隊有條國旗咩？係啊！早知我都飛無人機啦。其實想當年咧，我哋睇過一次升旗咧，你唔記得喺天安門啊？嗰時嗰個場面係好冷清嘅啫嘛，係啲遊客喺度睇啊，咁樣。嗰啲係日日升旗喎。黨的20屆四中全會對15時期經濟社會發展做出了頂層設計和戰略規劃，為全黨全國各族人民。好，大家即刻散會。有隊唔散喎，保安保點而家幾好，一出返嚟，出面即刻散晒，一個人都冇。真係想問一個人呢，捉個人問係咪每日都係咁呢？咁大規模嘅升旗儀式，頭先睇完升旗表演，好特別。而家同小姐即刻沖返個咖啡，食牛油蛋糕，好難揾㗎牛油蛋糕喺呢度，咁都係牛油蛋糕比較方便。唔腥味啊？唔通有好色？我哋行上面就行。你頭先見到喺邊啊？冇啊！我覺得應該呢座嘢，我哋上去探下路啊！呢個就圖書館啊，但係冇車入嚟喎，點解咧？佢冇收費牌嘅。係咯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職員先入得嚟。係。有熱水100度，幾好。小朋友，而家見唔見到後面就係湖水市嘅人民政府？呢邊就係我哋要去嘅湖水市圖書館。湖水市圖書館就喺呢度啦。喺我哋做緊嘢嘅時候，圖書管理員竟然請我哋食金啊！唔係凍金啊，唔係小朋友玩嗰啲凍金，係真金啊！但係又唔係999金，真係食得呢啲金。真係好鬼客氣。係啊，真係。就推咗唔好客氣，你都知要收。
真係好，其實非常好。其實我哋接觸過當地人咧，全部都係好好，好熱情，好熱情，真係真心。呢個圖書館長好熱情啊！有係啊。其實內地咧好多都好熱情，好 helpful。我哋問佢啊，其實咧有冇啲地方可以坐低做電腦，好似啲同學仔温書咁啊。然後佢從左邊嗰棟大樓帶我哋去右邊嗰棟大樓，然後呢度呢度咧就係咧嗱，我哋呢一 part 就係我哋工作人員咧做嘢嘅，嗰一 part 就係同學仔温書嘅。啊！呢度仲有水飲㗎，你可以喺度飲水嘅。係，我哋一陣間影一影俾你睇，咁啊仲話呢度有水啊，我攞個針俾你哋飲。然後佢仲要同我哋講，我仲問佢哋啲車係咪唔入得嚟啊？佢話係啊，呢度咧你一係問下保安入唔入得啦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又停響嗰邊啦，嗰邊平啲嘅，大馬路啊貴啲嘅。係咁就非常好。始終佢覺得真係佢哋而家啲服務咧一流啊。咁我哋要其實係我哋要學習下。好啦，小姐去參觀電視洗手間，哇！一出嚟睇下，出嚟啊！呢條路江嚟嘅喎，小姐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睇下地圖先，都係咯，實係啦。粉路個江原來係咁。好靚喎，佢啲色。係啊，幾好，真係好似玉石嘅，跟住叫玉江啦，唔好叫路江。原來路江好長㗎，由西藏去到呢度。係咪？然後咧，唔怪得知啊！我哋嚟嗰陣時啊，阿 Sir 話唔係呢條路江大橋啦，係西藏嗰邊啦。你弄錯啦，這樣。今日帶我哋去食七油雞啊！大家有冇食過油漆嘅雞都有得食嘅？好。個七油雞咧，頭先睇過啦，原來係一個有棵樹叫漆樹。係。漆樹。係嘅種子榨出嚟嘅油，咁搞笑好咯！我哋試下咯，食呢個七油雞喎，好，大雞都幾靚喎，其實我反而想影下呢度，咦幾好，挺好看咯。會有人過敏。知道，我有看過，因為就是聽說會過敏了，我就看怎麼用什麼材料。是汽油就炒個雞，就很簡單，就放點鹽的一鍋雞，就原汁原味的。請問雲南的嗎？不是了，那汽油雞㗎？有汽油雞，有汽油原子雞。我想買這個餐還是一樣的，那就汽油雞吧。雲南的吃汽油原子雞，因為原子裡面放了中藥，外地的有點吃不習慣嘛，中藥不習慣也試試看，有什麼中藥？想試嗎？那就汽油原子雞哈。好。我也很苦，很苦啊！哦，要不然你拿個，你手點一點，你就兩個菜拼一個，你嘗一嘗就行。另外，這是什麼？這個是奶薑菜，奶薑菜的話，它也有奶薑菜，這裡有沒有？沒有，是。他們這個美團這個寫的少，我就跟你說，奶薑菜這個也是有一點點苦，這個也有一點點苦。這是芥菜，這是什麼菜？這是苦圈圈。對，然後這個就是芥菜，這個是枸杞尖，這個都是芥菜，還有這個火鍋菜，還有鴨腸菜。這個呢？這個茴香。茴香也是野菜啊？茴香不是野菜，就是我們本地那種老百姓自己種的。那要是因為茴香平常呢，它的頭有吃過。會吃它的頭嗎？沙拉。會做沙拉。茴香頭做沙拉嗎？沒吃過。好像那麼大個。是嗎？有大有小的。是。可以，只要會吃茴香頭的話，這個茴香葉也會吃。茴香煮雞還可以，味道可以。好啦，小姐，咁我哋可以食過呢個七油雞，油漆嘅七油雞。咁你話用咩七油紙做？七樹嗰啲種嗰啲果子，然後唔知榨油，就變成一個調味料。咁我佢個湯好怪。但係七樹咧，嗰個樹幹嗰啲汁咧係有劇毒。係啦。咁佢呢個套餐咧就跟啲菜比較特別嘅。咁講嗰啲菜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茴香啊嘛。平時我哋做香料，咁我哋揀啲特別啲啦。咁好香啊！大家做香料啊多啊。
我嚟食嘅真係少。咁另外一款咧就蒲公英，通常大家我嚟吹嘅啫蒲公英，咁啊而家我嚟食。咁仲有一種咧就唔知係咩嚟先啦，可能係火箭菜啦咁到時候大家寫翻俾大家，咁或者試下個湯先，小姐。個湯好深色，唔知點鬼，試下先。幾好啊，唔錯。係咯，唔難，完全唔難食嘅，其實有少少驚驚味。你話好濃郁，好好味。你話網上有啲人話係黑暗味，我覺得 OK 喎。唔係，係網上有好多人話咧，雲南咧有好多菜式都係黑暗嘅。係。咁我哋仲試啲咩？呢個咩嚟嘅？雞紅啊！哦，雞紅。或者我哋試個丸子啦，係嘛？咁呢個雞肉丸。係啊，佢話雞胸肉剁成嘅，再加咗啲唔知咩嘅中藥。係，唔知啊。佢話嗰隻中藥有啲人食唔慣，但係我覺得佢好味喎。都幾好味嘅，但係唔知咩味。係啊，好難形容係咩味。咁我唔話仲有啲丸子好結實啊，嗰啲好鬆啊，因為鮮肉啊嘛，咁啊鬆鬆散散，擸咗啲嘢但係唔知咩。並非好大牙嘅丸咯，真係普通啲雞肉撈啲嘢咁就烚咗佢。咁佢好似落咗啲茴香啊，覺得茴香味。咁雞我諗就差唔多㗎。係。咁啊，唔錯呢個。呢個我覺得都好好味，幾特別。可以講好好味。佢個味又講唔到俾你聽係咩味。咁我哋開餐啦。做咩嚟？我好想食下究竟呢個係咩嘅，真係。食唔到。好，咁我哋。有啲果仁嘅味。果仁味，我覺得好似有啲香香嘅。好，我要食。好啦，小姐食完呢個漆油雞，好唔好食？好特別啊，幾好味喎！係咩？最搞笑係咩？製作組話咧，佢嗰啲有啲叫咩啊？樟木嘅樟木。好似臭丸啊！係啊，臭丸樟木嘅。即嗱，首先講啦，唔好咁恐怖先。我覺得好食嘅，佢係有啲臭丸嗰啲薄荷嗰啲味咧，少少。即係你粒臭丸可能擠少少粉落去咧，有少少嗰啲乸乸地、薄薄地喉嗰種味道咁咯。但係好特別嘅，係都好食嘅。我完全冇呢個味，呢個 feel。哎呀，真係。我覺得好味嘅字係。好味。咁我即係個湯我哋都有飲嘅，即係其實 OK 嘅，幾好食。咁有啲菜又點啊，小姐？嗰個。叫咩咧？茴香啊，茴香菜，茴香即係大茴香、小茴香嗰啲。係。嗰個幾好味喎，好真係有啲香草嘅味喎。佢唔係好濃嘅，即係你唔好諗住有食揦炸茴香粉咁好大味。少少嘅。少，咁咪其實可以食嘅。即係如果大家見到我哋打邊爐咧都。我覺得最特別係嗰個反而係呢個茴香。跟住嗰個蒲公英啊點啊？蒲公英啊！真係苦咯，好似食苦瓜咁咯。係。你個感覺。即係大家喺山邊見到就唔好摘啦，都係苦苦地咁啊麻麻，即係唔係麻嘅都 OK 嘅。小姐話似苦瓜嘛。係啊，即係苦瓜嗰隻苦咯，個苦度。係。苦瓜其實都有唔同嘅苦度。最後一隻就叫奶醬菜。係，初初我哋以為火箭菜。係啊。但原來最後問佢奶醬菜，然後小姐搜尋咗係，然後佢話嗰個勁搣開咧，有啲奶白色嘅液體流出嚟，所以人哋叫佢做奶醬菜。係嗰隻好唔好食啊？嗰隻冇乜味咯，佢話其實都係苦嘅。係，但我哋嗰個係臨尾有少苦咯。係，即係臨尾有少少苦，咁都 OK 嘅，咁咯。咁都幾特別啦，試下啲新菜。佢嗰啲雞胸咧，佢話好鹹啊嘛，所以就將啲雞胸剁成肉丸，溝咗一啲中藥咧，臨尾佢又聞咗佢叫做沙仁。佢又話呢個餐有2斤雞，其實我覺得冇喎，係咪小姐？係啊，可能人哋剁成肉抽起啲骨咧。係，咁係啦，咁咯。
咁樣就係啦，試咗呢個特別菜，呢個係怒江呢邊鎮呢邊啊，呢度嘅特別菜嚟。即係湖水市。因為嗰個其實佢個呢個漆油咧係漆樹嘅果子啦，榨出嚟嘅油啦。咁呢個漆樹咧，其實佢個樹幹咧係有劇毒嘅，嗰啲汁咧擠出嚟，即係好似人哋戒嗰啲橡樹汁咁樣咧，攞嗰啲汁出嚟咧係有劇毒。係。因為咧，點解我會睇得咁清楚咧？因為咧，佢會話如果有敏感嘅人咧，就要慎食呢道菜啦。我心諗咁就睇清楚啦。咁所以揾到呢個資料。我而家覺得個口苦苦嘅澀澀地，你有冇啊？冇喎。冇咁啊得啦，好中毒啊！即係得一個中毒啫，放心，我可以送你去醫院。係，即係如果有人咧請你食呢個漆油雞，你就小心啦。咁樣咯，咁啊。小姐啊，其實佢呢啲燈柱咧，通常會反映佢啲景點啊。之前葫蘆絲之鄉啊嘛，呢度咧就係怒江大峽谷啊。你幾時介我哋去睇啊？呢度咪係咯。啊！嗰日我哋睇好靚嗰條河咧，係怒江㗎啦。係，咁啊當睇啫。佢而家係枯水期咧，係啲水就會藍色咯。係。雪水咁咯。冇水就係藍色。係啦，豐水期洶湧咧就會搞到啲泥咧，咁就你會咧比較渾濁啲嘅。哦，咁樣嘅，都幾特別喎。好。好，到咗，小姐呢度邊度嚟啊？呢度一個我哋講一個個邊就一個山頂嘅小村落。係。咁呢度村落咧，喺5年前咧，哇，好高喎！就搞呢個扶貧啊。係。咁啊，擴闊佢哋條路，本來佢哋條路得3米啊，而家擴闊到5米咯。睇下幾高。先至可以回車咯。下低就係我哋之前嗰個蘆水市。係，咁我哋唔好意思先啊，讀錯晒啊！我哋以為上面1點，以為湖水，原來後尾睇翻有個大字先至睇到，原來上面一棟一畫嘅係蘆水啦。咁我哋由下面600-700米，哇，上到嚟而家1600-1700米係咪？1800米。1800米幾高？大家睇下。咁佢上嚟條路好斜啦，其實啲的士即係如果唔係自駕咧 call 車上嚟咧都要加錢啊！啲人話加到50蚊，啲的士先肯上啊！係有個地圖喎，小姐。係啊，我哋遊覽下條村啦。係呢個地圖小朋友畫嘅喎。我喺網上高睇咧，搭咗啲個棚架喺度咧，有2個小朋友企喺度畫。哇！佢都畫得幾得意喎，幾靚喎呢度。咁可能草稿咗之後，啲小朋友填色啦。咁頭先講呢度上面係一個村嚟㗎嘛？係，以前一條好貧窮嘅村，因為太高啊，太高咧上落咧冇車啊咁啦，同教。咁佢叫咩村嚟嘅？楊坡啊，叫做楊坡村。土字係啦，坡啦，楊坡村。咁呢個扶貧計劃咧，就擴闊條路咯。係。咁啊，主要起咗呢間前面呢間書店啦。係。咁呢個先鋒書店其實係集團式嘅。係。咁佢嘅有幾間書店都好標誌嘅啲建築。係。咁啲人好中意打卡，內地啲人好中意打卡㗎嘛。係。咁咧就引到好多遊客嚟打卡咧，就帶旺咗呢度嘅旅遊業啦。係。咁啊。希望用呢個旅遊帶動改善佢哋嘅生活啦，咁樣。出咗去做嘢嘅年輕人都翻嚟開發呢個旅遊咯。係。
咁佢而家已經係成功咗噶咯，係咪已經扶正咗？都叫做好咗㗎啦。下面個露水事件咧，但係始終下低條路上嚟咧就唔可以大巴啊，即係旅行團就好難上嚟咯。係，但係今日我哋嚟到，咦？似乎我都要落行一行嗰度喎。但係今日我哋上嚟好似冇其他車喎。梗係啦，啱啱今日禮拜一啊嘛，係都禮拜六日嚟咗啦。我哋好興錯峰出行㗎唔係，我意思係冇外省車啊。嗱，其實嗰架雲 A 咧，雲 A 啊，雲 A 即係邊度啊？雲 A 即係昆明。昆明嗰邊過嚟啦，都屬於一個旅客。咁我哋咧就得2架外省車啫，即係唔好話旅遊巴咁犀利先啦。而家咧就嚟到個觀景台，哇，幾靚喎！慢慢啦，我哋睇下個風景。行下咧，見到地下有塊牌啊，望到啦，就發覺下太陽能座椅使用說明，唔知乜鬼嘢。我以為千秋。跟住又話手機 USB 充電、無線充電，咁啊唔知咩以為呢個天秋啦。音響，哇！有藍牙音響喎，可以駁佢播音樂。係啊，咁啊原來咧係呢度有一個太陽能。呢個中移動啊！啊，呢度側邊有啲標誌啦。小姐拎你個電話嚟無線充電咧。係，頭先試過，原來真係啦。係啊，大家見到佢真係差緊電喎，太陽能差電，因為呢度海拔都1800米啊。唔使我播音樂啦，係嘛？咁啊，而我哋而家沿住路入去村，其實都幾舒服，冇人，冇乜人。咁啊，周圍咧其實見雞咧多過見村民。好多啲雞咧放養啊，真係走地雞。離雞。係啊，真係。喂，呢個打卡位嚟喎，小姐。一縷羊，呢個係咪羊字啊？羊波都冇一畫嘅，都唔知係咪個羊字。喂，小姐，呢個唔係律族喎，佢哋係咪兩個字？我初以為兩個字一樣嘅。係。原來係律叔。係呢個。律叔族。呢個律子嘅律啦，加個企人邊，粟米加個企人邊，律叔族，即係咪律族喎？律叔族真係難讀。咁啊，佢哋少數民族叫律叔族，梗係咁咯，唉。咁啊，我哋行下先。哇！佢有請咗啲人嚟畫呢啲畫都靚，我又覺得幾靚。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呢隻雀？呢度仲有花。其實啲屋咧喺外表畫呢啲咧都好靚嘅，都唔錯。啲屋幾靚，因為啲要請到啲高手畫。咁山茶花嗰日見冇得睇，而家睇。呢個係茶樹嚟㗎。係，即係我哋嗰日睇嗰啲花。哇！係開到咁靚嘅，嗰日揾得咁辛苦。好，我喺上面角度影埋啲衫先。係喎，佢點解上面出煙咧？佢又唔係有。呢個廚房嚟嘅。但佢又封咗佢喎。虧民藥。係。陽波村士寶地。村莊之藥，新豐之藥就係取儀式。這個沒開啊。係喎。這個沒開嗎？有米線嗎？哦。真的，有米線嗎？哦，就是這個米線。好，去廚房先。佢哋依家有啲。呢度仲有個菠菜喎。哇！係。哇！挺特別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食4號店。咁啊，米線月崖小吃，其實10蚊都好平喎，係咪小姐？咁我哋
揾翻個位先。好，嚟咗2碗啦 ，OK 喎，正常。好，我哋食米線。咁啊，小姐試下先啦。呢粒冚冚冚係咩嚟㗎？哇！咩㗎？佢啲草果啊？係啊，佢啲葉啊，係啊，同埋咧呢度咧，呢度係出草果㗎。係咩？哦，所以咁大粒整嚟。哦，啲肉好味喎。係咩？細粒肉。挺好吃。好味。咁啊，撈勻先，試下啦，小姐。因為我遮住個陽光咗嘛，小姐。試下先。好唔好食啊？哇！佢啲米線好煙韌嘅喎。係。平時我哋嗰啲米線好腍㗎嘛。係。咁我哋開餐㗎嘛。好。小姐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喎。都幾好喎。反而佢啲肉有葉有味，好有味。我覺得佢似家庭式多啲喎，幾好喎，我覺得都 OK 喎。同埋咧，大家見呢度咧，即係好似一個高級嘅度假區咁啊。但係其實啲價錢OK 喎，譬如呢個米線同下面一樣，10蚊碗，咁啊抵食，風景又靚，咁啊大家可以嚟參觀。報告下行程先。土雞60蚊，小炒牛肉，哇咁平啊！又 OK 喎。20幾蚊，青椒炒瘦肉22蚊。我哋影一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其實可以今晚過嚟食喎，小姐。係啊。好嘛？呢間叫。問下老闆收幾錢？好啊。晚。老闆晚上收幾點啊？晚上收幾點啊？可能没有人就6点半7点就收了。哦，6點半7點哦。6點找你去晚上。好。可以进去里面参观一下，这是我们的活汤文化，也是一个咖啡馆，你们进去参观一下。哦，好。咁啊，老闆又嗌我哋入嚟參觀。喂，佢啲咖啡唔平喎，冰咖啡美式。人哋呢啲先係賺錢嘢啊嘛。係，頭先啱先話佢啲餸菜抵食。嗱，我睇下啲咖啡幾錢。係。好。咁啊，佢有寫2年份嘅，咁佢呢一袋又幾多錢咧？佢有冇講咧？哦，冇嘢㗎，原來呢度。哦，空嘅。嗱，呢啲草果啊，小姐話呢啲啊嘛。係啊，呢度出草果。係。就呢啲草果。哇！呢度幾靚。咁樣嘅喎，小姐。呢個唔係嗰日雙虹橋嗰個咖啡。雙虹橋嘅咖啡。嗰個咧咩出火嘅？哦，火燒咖啡啊嘛，幾靚喎！哇，佢設計得都有啲品味喎，好似啊呢度，係咪有啲品味啊？小姐？即係有咖啡豆喎呢度。係啊。嗱，呢間就係路光大沙鼓嘅書店啦。先嚟呢個角落先，小姐呢個睇風景一流喎。其實咧，我幾中意咧，啲屋咧係用呢啲水泥做。係咪？係。我唔應該咁。係。唉，好，我哋再去。原來有監控喎，唔可以喺度露營喎。好，我哋去一去瞭望台先，呢度有個瞭望台。哇！呢個景真係無敵。哇！下面原來仲有個 campsite 添，
睇下靚到。呢個景真係無敵喎！小姐好搞笑喎，你睇一個景幾靚。哇！嗰個我哋喺下面見到個露光大峽谷幾個字咧，好大嘅。咦係喎，好高㗎嘛！而家我哋哇！上面條河幾鬼綠同藍喎。係。咁我哋睇到呢個咧，船局咧就設計就簡約一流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又去參觀下書店咯，好嘛？得。咁我哋盡量學習下啦，睇下有咩書先。哇，幾靚！佢竟然有金田一喎，福爾摩斯、哈利波特都有喎。見到啲嘢啦，嗱，呢度一套《浪客劍心》，《浪客劍心》都好睇過嘅，咁睇幾多錢先？喂，冇價錢嘅，228蚊。228蚊6本，6、4、24， 40蚊本，都平咯。好啦，多唔多書啊，小姐？少少咯。係咯，少少咯。咁佢又唔算租書嘅，其實有。佢紀念品同書嘅一半半都幾多。買紀念品。小手工。紀念品都唔平嘅，譬如一個磁石。雪櫃磁石都50、60咯，咁。係咪平時佢都係咁㗎？咁可能係。好，入嚟睇下先。咁嗱，呢個嘢飲，睇下先。跟住咧，就有嘢賣嘅喎。咁小姐話個披薩。有個油桶嘅，見到冇？小姐都唔平喎，裏面咖啡。普通價咯。抗日遺址啊！鐵血森林步道。得個山仔啫，呢個觀景台就有棵樹。呢隻係咪蛋黃樹啊？唔係，唔知咩樹。唔知，呢度有寫喎，海拔1840喎。中移動數碼望遠鏡。好啦，老闆嘅咖啡室，呢個出名嘅咖啡室。呢個幾靚嘅市景。咁我哋繼續喺棧道行下先。我哋過去望一望先。係。咁去扶貧都依啲都有重建嘅。係啊，呢啲屋全部好似新嘅。係。新起嘅。
嗰邊都係新起咦嘅。，其實嗰條係咪頭先3號停車場？係啊，可能兜一圈。嗰度上高嗰度。啊，好。哎呀！記者揾到呢幾張相，提升前、提升後。提升前就都唔錯喎，其實都唔差喎。提升後都係差唔多。提升前1層咯，提升後2層咁咯，係嘛？啊！即係以前其實可能啲路冇咁靚啊嘛，呢啲。哦，你話啲路啊，唔係間屋啊？間屋同周圍啲環境咯。嗯，好。变了嘛，从老房子然后变成新房子那种感觉。是这个工程是做5年了，好像是吗？什么5年？就重建这个川。对对对。哦。嗯。从什么时候开？21、22。21还是22年吧？21、22年开始建起来的。哦，4、5年就。5年的工程。嗯。以前他们这里的路根本就上不来。哦。然后他们就把它打。你们上来的时候路都是那种弯弯曲曲的。是。虽然说有8公里。我只是网上找到以前是好像是3米呀。他把它扩到5米，但是不是水泥路啊？以前不是水泥路。哦。现在其实水泥路也不好走，很陡。虽然说只有8公里的路程，可以让你感觉走了1个多小时的路程。以前你家住啊？你是本地的吗？我不是本地的。你好笑。谢谢你。可以看一下那个，你们可以过去那里拍拍那个古法咖啡，那些老物件就是。哦，好，謝謝你。古法咖啡。係我諗都係佢哋。係咩？我哋入去睇下。咖啡，喂，呢度有個路入咯。好。哦，呢個就係我成日搞個磨豆啊！呢個就係成日我哋磨豆就用呢個。哦，哇！真係咖啡粒嚟嘅喎。係，但係其實呢啲同佢呢條村有冇關係㗎？咁我唔知呢度後面係咪種咖啡嘅喎？係咯。呢個高海拔嚟嘅喎都係。高海拔。木桶。手搖玉米脱粒機，哇！以前都有。呢啲機
鐵器剝粟米剝粟米，搞笑。哦，其實佢唔講，我哋都唔知有個類似個博物館咁可以參觀。呢個咩嚟㗎？真係柿子嚟嘅。我都想影一影呢個，係咪真嘅？係啊。嗱，呢個廁所大家幾靚？喝茶3蚊一個人。嗱，呢個戒指茶館就少少話啦，喝茶3蚊一個人。雞蛋3蚊一個，咁能吃出蟹黃的味道。烤雞蛋，哇！純手工牙頭烤 OK 喎。係。20蚊份。哦，知道，謝謝你。好。这的东西很漂亮的，看看没有钱。佢話上來工作。里面很多漂亮的東西。好。哦，你們是一家的哈？對呀。哦。你可以進去我們店裡面看看。哦，我想看你這個自己做的。要做手工，還沒開始，就是再看一下做什麼東西。啊，這樣已經挺好看。沒有，還沒搞呢。哇！哇！原來好大。你還是逛一下不吃虧的，買不買沒關係，看看不要錢。但是這些不是你們這個山上嗎？就是從緬甸，昨天剛剛從緬甸拉過來的。哦。我們雲南這邊是。也是，它旁邊都是哦。對呀，它不懂開發嘛。但是這個寫上巴西來的。這一塊的話有40多公斤，40多斤啊，40多公斤應該是。但是這個寫上在巴西來的。巴西的，它都是進口緬甸再過來。對呀對呀。這樣的嗎？哇！它 T 是 T，其實大多數是從緬甸，你知道吧？這個挺漂亮的。巴西龜㗎。對啊，巴西來。但是都是從緬甸搞過來的。緬甸？哦。它這個是正兒八經是從緬甸開採過來，但是它人家就是如果是搞到外地賣給別人，北京啊、上海那些賣的話，它都是巴西。哦，明白。它這可以賣的更貴一點嘛，它來的地方遠嘛。對對。對呀，如果是說我們是說從非洲來的話，是不是哪裡賣得起那麼多的價？哦。那天我們在威尼有一個玉石的市場嘛，就用一個煙筒的叫。好，小姐，我哋有冇飲茶？係，睇下老闆。喝茶。請問想看有座位看一看。入園3塊一個，茶水免費喝。啊好。我們家烤雞蛋超好吃，您是說蟹黃的這個？為什麼雞蛋有其他味道的？真的不騙你，我們這個是秘製配方。啊，秘製配方。不怕你吃的了，我覺得。這是馬幫茶。是什麼來的？馬班茶呀。是一個名字，還是茶葉的不同？它是這個茶馬古道的一種文化。哦。就是屬於非遺嘛，也算是。就是以前茶馬古道，你們知道嗎？知道。茶馬古道上那個馬班去到一個地方，他們就是用這種方式喝茶。哦。必須帶兩隻手套，要不然手燙熱。一個老師啊，一個老師哈，一個學生。學生。今後就靠託他了，今後就交給他了。這不來的。我哋又搬咗個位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去出面望落去個茶寮咧都靚嘅，仲有天秋檔添，就咁咯。咁呢度見到佢有個好似風車咁嘅盪千秋。呢個係叫咩啊？
摩天輪啊！摩天輪啊，係喎，就咁啦，飲茶啦，我哋好，我哋試下飲下個茶啦。係。好，呢個馬幫茶係茶馬古道傳過嚟嘅。鹽糯米綠茶佢話青茶。綠茶，其實似我哋啲玄米茶㗎嘛。係啊係啊。即係馬幫茶好似玄米茶。但係呢個咁好嘅環境收你3蚊雞。係啊，佢都唔係賺錢啊，我諗佢。好啦，我哋飲茶啦。他不渴，我要外面，我要外面。慢慢來，我覺得慢慢來可以。這邊嘛，其實也不需要跟客人說太多了。對對對。他們來就是好像現在你跟我們談已經很好了，已經很好了。我覺得已經很好。也是看風景嘛。現在不急，就要杯茶了，2不需要嘛，人家要看風景啊，逛逛啊，這一休息一下，對看看風景。因為很奇怪的，我們來喝茶。但是是外地人來做，因為剛才問過好多老闆都說不是本地人。對，如果是你們自己的，我們覺得挺好。我打的那個汽油燒雞啊，這些他是本地人，他有一家，然後呢，下扶手的上面那個有一家。也有一家，有一家那個米素的，有數一家，有數的那個家是他不。因為我們來喝茶給錢，我們想給你們自己啊，不想給其他人，這樣嘛。所以慢慢來。慢慢來啊，你先學懂了，自己就打理。對，慢慢學會嘛，你這樣打理，那怎麼說？學不來，我話很不多，話很不會講。你只需要學怎麼煮茶，其他不用說了，其實不用說太多嘛。他們來就是喝茶，看風景啊，靜一靜。是的。如果他們想過來湊熱鬧啊，就不會到這裡啦，是嗎？是的。所以你不用擔心，不會跟他們說話。我也家裡面也有去做的，家裡面豬啊牛啊。哦，你還有養豬養牛哦。嘛，苞谷地也需要做，草谷地也需要做，河土地也有。哦，還有農作要，也一點點農村嘛的。但是，開這裡多錢一點嘛？他說我上給你說不是沒那麼辛苦。這邊是沒那麼辛苦，養牛跟養豬越辛苦呢。對，一天少飛起。這體力比較辛苦嘛。慢慢來就可以了。只能那樣。好，謝謝。咱們都有一樣的都。啊，烤雞蛋啊，現在好吃嗎？我們家烤雞蛋。好，那麼是不是啊？好，咁我哋嗌咗2個蛋，呢個咩蛋嚟嘅，小姐？炭烤蛋。炭烤蛋。喺炭嘅灰燼度烤。係，咁頭先影咗俾大家睇啦。佢出邊寫咩啊？食到蟹黃嘅味道。係。而家試下啦，雖然有啲黑黑地，咁佢幾軟喎，幾軟熟嘅，我試下先。哇！個蛋黃好搞笑喎，係咪因為有蟹黃嘅味道啊？佢有冇蟹黃嘅味道？但係最主要係佢好特別嘅喎，佢呢個蟹黃咧係軟嘅喎。蛋黃係軟嘅喎。唔知點解咁喎，你見側邊都流晒出嚟喎，咁好似啲流沙鴨蓉咁咯。咁個味你試唔試？其實好怪喎，點解佢個蛋白係咁嘅色嘅？你啜一啜。哇！個蛋黃好好味。係啊，佢係好好味。但係鹹鹹地喎。好似流沙嗱，佢係處理過，唔知點解。係，佢事前處理過嘅，唔通滷？
但係佢好好味喎，成隻蛋。佢似即係流沙奶黃咁咯，鹹鹹地嘅流沙奶黃，就係咁咯。好。好，小姐，影完日落咯噃。好凍啊！係啊，凍到驚。我呢個日落咧，真係為咗1分鐘唔夠嘅片啊，幾吹咗。應該2個鐘。係，真係希望大家睇晒啦。去揾嘢食。嗯。好，我哋去1號店食喎，小姐。頭先我都有留意啲鋪頭咧，係幾號咯，即係上次萬燕村都係咁咯。係咩？幾號店？係。去廁所問，好啊。請問還有吃的嗎？呀，好，謝謝你。好，食飯。呢間就係嗰間餐廳。好，小姐食嘢啦，都好肚餓，凍好凍出面。咁啊，先試呢個咩嚟㗎？我想問。肉片炒，死啦！呢個唔知咩菜啊。係呢個小姐話比較古怪嘅菜，唔知咩嚟。未見過，見過，但係唔知咩嘢。試下先。哇！佢呢隻菜有啲特別嘅味。嗯。都幾好食，好似嗰啲。幾好味喎！啲咩心咁樣喎。啊。咁啊肉絲。肉片啦。我切到好薄喎。成碟嘢咧有呢個爆嘅呢啲燒嗰啲油嗰啲香啊。好聞。但係唔辣㗎。偏鹹嗰啲。唔係餸飯 OK， 我覺得。變咗呢個炒得幾好。咁啊，試下呢個。又係番茄炒蛋。究竟佢有冇特別咧？啲觀眾話：咦，有番茄炒蛋。有營養啊，番茄炒蛋。係啊。都好食，但係呢個就普通嘅生嘅。係啊，冇乜特別，普通番茄炒蛋。不過佢落咗大蒜喎，係啊。都唔錯。好。正常。呢個山頭咧已經咧冇乜店鋪有得食嚟嘅。係，但係呢個閂晒我覺得唔錯，個價錢就暫時唔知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開餐啦。好了，走了，謝謝，很好吃。謝謝你的來。我講好啦，走啦。各位觀眾聽唔聽到頭先攝影組講咩啊？好啦，走啦。係咩？係啊。沒有啊嘛，我話好了，我們走啦。真定假啊 ？OK 嘅啲嘢，不過係油啲咯，又係嘅。油啫。我覺得都幾油。我覺得 OK。好啦，我哋呢個位咧，小姐話1號停車場啦，咁啊對住1號。係，呢個係1號停車場。咁我哋可能揀今晚住咧就係2號。2號停車場，個廁所大啲。好，咁我哋轉一轉。